唔好以為 YOHO 就會係喺元朗。呢次我哋會講嘅係位於天榮站上蓋嘅 YOHO West 一期3A 座 A11室，實用面積係426平方尺嘅兩房開放式廚房單位。今次嘅單位格局係中間係廳，兩邊係房間，而亦都因為係開放式廚房嘅關係，所以牆紙、家私都會用上顏色相似嘅飾面。當中我見設計師喺唔同嘅位置加咗藤編元素，但完全冇上次帶出嚟嘅復古感覺。因為我哋運用同配搭都唔一樣，當中我哋將藤編當做特色元素，做咗喺梳化背嘅後邊，再加上滲光嘅效果，一改藤編嘅復古風味。確實呢個設計令個廳增加唔少獨特嘅個性風格，加埋木紋、牆畫嘅配搭，反而有種簡約現代感覺。正如頭先設計師講過，房間係喺廳嘅兩邊，而且係為兩口子居住而設計規劃，所以梳化背後面嘅會係書房，另一邊就會係主人房。主人房會係點設計？咁就快啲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睇返設計師嘅詳細介紹。